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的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試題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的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來源中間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珠寶行失竊嘅鑽石首飾咧，到依家依然係下落不明。今次酒店嘅槍戰案，好可能就因為爭奪呢批贓物而起。究竟現場有邊個同新娘有仇，要殺死佢？每把槍射出嚟嘅子彈都有獨一無二嘅細微標記，就好似人嘅指紋一樣。我個女死得真係好冤枉啊！涉案嘅4個人入邊，有2個死咗，1個拉咗。我要用盡所有方法，刮埋最後呢個人出嚟。揾咗拆槍射出嚟嘅子彈，同現場揾到嘅子彈做一個對比，係有人喺呢一度執起咗休班警員嗰支槍，走到上嚟呢個位置殺死新娘。究竟邊個要殺死新娘呢？根本就冇人要殺新娘，佢嘅死只不過係誤中副車。咁兇手要殺嘅係邊個？兇手要殺嘅係新郎。我諗大家都記得新娘嘅體內咧係有過高嘅鉀元素。嗱，對於啲健康而正常人嚟講咧，呢一個份量嘅鉀元素咧唔會有任何問題。不過對於一啲有糖尿病、有心臟病人嚟講咧，就會有問題啦。如果目標係新郎嘅話，咁即係話呢啲鉀係俾新郎服食嘅。我哋都 check 過，新郎係有糖尿病嘅。嗱，如果佢服用咗呢一個份量嘅鉀嘅話咧，未至於會導致死亡，不過都會血壓低、惡心、心律不正、嘔吐，甚至乎休克添。響嗰日結婚係一定結唔成。但係點解啲鉀元素會喺新娘嗰度咧？我哋亦都 check 過新娘胃部嘅橙汁，裏邊真係含有鉀，而新娘當日只係飲過橙汁，咁即係話啲鉀俾人混入咗橙汁度，俾新娘飲咗。既然呢個份量嘅鉀都唔會令人致命，咁只可以證明到係有人想害新郎，並唔係想殺死佢。但係新娘咧就係中彈身亡嘅，咁都有可能係有人想殺死新娘㗎。唔係，因為新娘所中嗰一槍應該係射向新郎。但係新郎同新娘搞幾尺遠嘅喎，你話想殺新郎，殺錯隔離個伴郎就話啫。咁個兇手個眼界都幾差喎。唔關眼界事嘅，係因為當中出現咗變數。我檢驗新娘身上面嘅彈頭，發現上面黐有少量嘅銅同埋鋅，即係黃銅。子彈係原造嘅喎，黐咗黃銅。黃銅通常係用喺鐘錶零件、樂器或者裝飾品上面嘅。我懷疑子彈係接觸過其他物件，然後再射入新娘體內，所以我返酒店度求證。我發現宴會廳入邊應該有幾個銅花樽作為擺設，之後亦都得到酒店證實喺槍戰當日，呢幾個銅花樽亦都喺宴會廳入面作為裝飾。但係我哋去到案發現場嘅時候，佢哋已經唔喺原本嘅位置。我相信係因為槍戰引起嘅混亂，令到幾個銅花樽被推跌、碌開，偏離咗佢哋原本嘅位置，所以我哋察覺唔到。後來我逐一驗證，發現喺其中一個銅花樽上邊有被子彈擦過嘅痕跡。我檢驗過銅花樽嘅黃銅成分，同射中新娘嘅子彈上面所黏有嘅黃銅成分係完全相同，所以我肯定子彈係擦過銅花樽，然後再射向新娘。我哋當初進行嘅彈道測試係冇銅花樽放喺宴會廳而進行嘅，彈道測試就顯示射殺新娘嗰粒子彈係嚟自 X 呢個位置。但係如果新娘中槍嘅時候有一個銅花樽喺中間阻隔嘅話，子彈係會擦個銅花樽再射向新娘，咁結果就唔同晒。我哋由新娘中槍嘅位置反向重組彈道，發覺子彈應該係嚟自 Y 嗰個位置。原來兇手企喺另一邊。我再用兇手所在嘅位置計算，如果冇銅花樽阻隔改變子彈嘅方向，粒子彈係會射向新郎。換句話講，兇手要殺嘅人其實係新郎。先係落藥，後就開槍，
睇嚟呢個兇手都好憎個新郎噃。新郎嘅投資公司做得唔好，好多客因為咁而蝕咗好多錢，好可能因為咁有人懷恨在心，要殺死新郎泄憤。我哋要對新郎重新展開調查。趙太，過兩日我上你遊艇，冇人騷擾嘅，我慢慢解釋投資俾你聽。唔明嘅咪講到你明咯。魏明富，你冇走啊！仲喐！呢個衰仔蝕晒我啲錢，我要斬死佢！斬死佢！我要斬死佢！呢個新郎哥今日係咪犯太歲咧？投資公司係蝕大錢，結婚唔成筆，但係連未婚妻都死埋，仲俾人斬添。咩頭啊？你估頭先斬佢嗰條友會唔會就係之前喺酒店想殺佢兇手啦？阿 Win 陣間盤完嗰條友咪知咯。Mandy，多鐘咁啱嘅，咁啱嘅，做嘢。冇啊，啱俾你幫開完會啫咩？點啊？有麻煩嘢啊？我同阿 Win 咧諗住揾個新郎問料，點知撞開俾人斬喎，所以咪送入嚟咯。醫生，佢點啊？個皮外傷嚟嘅啫，冇乜大礙，唔使留院嘅。 OK，唔該。咩頭啊？我揸車過嚟先。 OK。唔係咁靚仔啫，唔使望到眼都唔眨啊嘛。唔係啊，你有冇留意佢後腰嘅部分啊？有一個疤痕。呢個疤痕應該係橙酒紋身所造成。原來你當佢係 DB 想解剖佢。都唔係噃，我對人體嘅結構同埋變化有興趣多啲。定係你對男性嘅身體結構同變化特別有興趣咧？ Please， 呢個你嘅心聲嚟嘅。麥生，麻煩你跟我哋返警署落份口供。好啊。我認得佢，佢個名叫黃永佳啊嘛。咁啊，之前我喺投資公司蝕咗好多錢，上嚟公司大炒大鬧話要賠喎。喂，阿 Sir 咩啖？即係投資嘅嘢唔係實賺噶嘛？咪先？你哋話 N 可能冤枉死，個兇手想殺我。喂，咁呢個人一定係黃永佳啦。嗱，婚禮嗰日殺我唔到，而家就攞把刀嚟斬我。喂，咩啖拉佢啦？我哋已經查過，你結婚當日黃永佳根本就唔喺香港，所以殺死阿 N 嗰個根本就唔係佢。你話佢因為蝕咗錢，所以上你公司度嘈。咁有冇其他客人好似佢咁要斬要殺啊？咁輸打贏要嘅人實有㗎啦。咁你結婚當日有冇見過佢哋？咁又唔多覺喎。咁你記唔記得喺婚宴當日有邊個人俾嗰杯橙汁新娘飲啊？我咯。阿 Sir Madam，阿 N 嘅死同杯橙汁有關係嘅咩？點解你要俾杯橙汁俾 N 飲啊？咁嗰日我由朝忙到晚，見有啲攰，加上我糖尿病嘅，驚血糖過低會暈，咁咪 order 杯橙汁飲咯。咁後尾阿 N 見到驚糖分過高，驚我唔舒服，咁咪俾一糖我食，佢自己飲咗杯橙汁咯。咁當日除咗你同埋個侍應之外，仲有冇人接觸過杯橙汁？我真係唔清楚喎。老爺啊，有2位警察揾你啊！你哋嚟揾我做咩？我哋有啲關於 N 嘅嘢想再問下你嘅。仲有咩嘢好問啊？阿 N 生前有冇同你提過，有人好憎你未來女婿阿 Rick，憎到想殺死佢？冇，我冇聽佢講過。點解你哋要咁樣問啊？因為我哋懷疑兇手想殺嘅人並唔係阿 N， 而係阿 Vic。所以你個女係中流彈身亡。我個女係無辜嘅，佢唔應該死，佢唔應該死嘅，係我嘅錯。我冇好好地保護阿 N， 所以佢先至會死。一日都係我。曹先生，你唔好咁難過啦。阿 N 嘅死唔怪得你㗎。我個女由細至大，對乜嘢都要求好高嘅，事事都要求完美，要做到最好。我曾經勸過佢，唔可以樣樣嘢都要求完美㗎，咁樣對自己係好辛苦嘅。其實我係驚佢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，所以由細至大，我盡力去保護佢。但係估唔到，喺佢結婚嘅日子，應該係最開心嘅日子，我竟然保護唔到佢，佢死得咁無辜。點解？點解死嗰個唔係我先係應該死嘅？曹生係點啊？老爺事啊，佢有心臟病㗎，唔受得刺激㗎。老爺，快啲食藥先啦。
曹景添所講嘅就係咁多，相信佢真係唔清楚新郎有咩仇家。點啊？你哋有咩進展啊？我已經調查過負責婚宴當晚嘅廚師、睡班員工同埋侍應，佢哋全部都身家清白，同新郎阿 Vic 完全唔相識，更加冇喺佢間投資公司度投資，應該就唔係佢哋喺杯橙汁度落藥啦。我同巴閉 check 過晒婚宴當日酒店每層同埋所有出入口嘅閉路電視錄影帶，搶走旅行袋走甩咗嗰個匪徒 X。一離開宴會廳之後，冇經過大堂或者任何一個出入口就唔見咗，就好似人間蒸發咗咁。可能佢仲有同黨，又或者佢喺中途換咗衫都未定。咁你哋再 check 下啲錄影帶，睇下仲有冇發現。冇計，就算再睇多8次啊，都要睇。我又真係唔信捉唔到呢個 X 啦。仲有想殺死新郎嘅兇手。Yes, madam。都差唔多係時間，大家一齊食個飯，鬆一鬆，唞一唞，先醒下頭腦啦啩。咁係咪即係 Madam 你請啊？咁啊，梗係啦，唔通你請咩？Madam 我好知你心意咧。想食飯就 book 台啦。喂，大家想打邊爐啊，定食日式放題咧？食好啊，日式放題。上次間西班牙嘢好似好貴喎。邊個萬歲咁高興？高 Sir。冇，我諗住同班手足咧食餐飯啫嘛。喂，已經拉到喺婚禮槍戰逃走咗嗰個疑犯係咩？定係已經拉到開槍殺死新娘嗰個兇手 ？Sorry sir， 兩單 case 都未有新線索。I see。咁未破到我都要食飯嘅。我希望大家知道，而家出邊仲有一個持槍悍匪同埋殺人兇手未拉到。如果我係一般市民，我未必可以安安樂樂咁坐低食飯。高 Sir 放心啦，我同班手足會盡快破到案。我知Madam知道自己職責噶咯，大家繼續努力。Hello, Peter. Yes. About that TV clip on fighting crime。點做人做你自己走去食飯吹水？佢話去緊拍撲滅罪行嘅宣傳片啊！乜你叫巴閉？邊個人巴閉啊？你唔知咩？人哋依家嘅最新花朵叫高大威啊！唔係啊嘛？我又啱喎，佢職位高，頭又大，擺 pose 呢個威啊嘛！喂啊，唔好玩啊！始終都係上司啊！喂，咁仲訂唔訂台食飯先？飯梗係要食嘅，不過就食飯盒啊！食完即刻做嘢。叉雞飯凍檸檬茶唔該。兩個燒肉飯。切雞飯去皮小飯，例湯唔該。Hi， 你唔認得我啦？上次你叫我睇醫生醫好一個好麻煩嘅病嘅咧。Marfan syndrome， 唔好意思啊，唔認得你添。我哋見過一次，唔認得唔出奇。我係 Frankie 啊。Hi， 我係 Mandy。點啊？你而家個病？睇咗醫生啦，遲啲做手術。其實我一直都想多謝你㗎啦，不過自從上次之後都冇喺 gym 度見到你，難得今日見到，不如一齊食餐飯，俾個機會我多謝你。嘿，舉手之勞嚟嘅啫，唔使客氣。唔得，你我救命恩人嚟㗎嘛，想食咩？日本菜定法國菜？我好似仲未應承你㗎喎。啊，你唔係要上做運動嘅咩？運動嘅嘢幾時做都得啦，點啊？唔係咁殘忍拒絕我啊嘛？喂 ，Honey， 人哋等咗你好耐啦。塞車啊嘛，你唔好嬲啊！唔嬲啊！我同你介紹啊，呢位叫 Frankie， 呢位係我 Honey 鐘博士。博士？哦，你都係醫生嚟㗎？唔係，係博士。啊，上次我咪同你提過咧，喺 gym 裏邊咧有個人有 Marfan syndrome 嘅，咪就係佢咯。陰公喎，咁後生有個咁嘅病，你做多啲運動。鍛鍊好個身體，我擔保你將來好似我咁嘅年紀啊，一樣有心有力㗎。或者都講得啱嘅，做運動緊要啲啊嘛。食飯就下次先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點啊？頭先睇爺啲戲做得好唔好啊？勉勉強強啦，鐘博士。咁個名叫博士啊嘛，我姓鐘嘅自然係鐘博士啦，係佢聽錯咗叫我做博士啫嘛。不過你又係嘅，幾時先揾翻個男主角得㗎？唔使阿爺成日做住嗰啲假花配角。邊個話你係配角㗎？你先至係我心目中永遠嘅最佳男主角。咁今次啊，最佳女主角啊，要陪實個最佳男主角㗎。你咁多嘢做啊，一接到個 call 即刻要走。今次啊，我約咗班舊朋友食飯啊，阿爺啊唔準你啊食到一半就走啊，好唔好？應承你，唔識賣甜品，點都唔走。好 ，thank you。兩位呢邊啦。喂，哎呀，老王，係博士嚟睇咗好耐啦。學生叫人啦。哦，林伯伯，黃伯伯。啊，乜呢個就係你個孫女學生啊？嚇，冇見咁耐，咁大個咯喎。
哦，佢仲好靚女添喎。多謝。點會咧？如果佢電視台選港姐啊，實入唔到圍㗎。哎呀，幾十歲唔企得耐㗎啦！誒，坐低住講。誒，坐。喂，係咧，點解唔見阿牛同老陳㗎？你都唔係唔知阿牛麗池㗎啦。老陳話風濕痛唔行得，等個孫嚟車佢喎。講起上嚟咧，老陳嘅孫啊，同我學生嘅年紀差唔多咋。20幾年前佢個仔結婚啊，我同你都有去飲㗎。你同個孫都有玩過㗎。係咧，佢個孫仔而家唔知結咗婚未咧？早2年喺美國結咗咯，個孫新抱就嚟掃添咯。咁快結咗婚嘅？啊，喂，聽講個老陳啊，仲有一個細孫㗎係嘛？佢個年紀最多細學生2年到啫，但係佢為人睇落好老積㗎。佢有個細孫嘅咩？啊係咧，黃伯伯啊，你而家住喺邊度啊？我喺澳洲翻嚟同個仔住東半山啊。聽講遲下咧就要搬去數碼港嗰邊喎，豪宅嚟㗎喎，咁我又唔知㗎喎啊！我個孫仔最近係做地產，全公司揾錢最多佢啦。佢話筍盤難求喎，有筍嘢梗係益翻自己人嘅咧，係嘛？你個孫仔就孝順啦，我孫女就唔得啦，成日都唔記得人。除咗過時過節啊，我只可以喺街度一睇下佢嗰啲海報啊，先至見到佢咋。乜你個孫女做明星咩？唔係，佢係做補習老師嘅。你行過街見到巴士上大張個海報，個英文補習天后啊 Queen 啊，咪就係佢咯。我聽講話嗰啲補習天王天后，閒啲揾成100萬㗎。呢啲我就唔知啊，不過佢哋揾到啦，咁我哋亦都係好安樂嘅。係咯，學生，而家你又做乜嘢啊？佢就冇用啦，佢喺公司咧，唔係揾得最多錢嗰個，一個月亦都冇100萬。咁即係做咩啫？佢就冇用啦，做醫生仔咋？做醫生好啊，做專科啊，仲揾啲錢多添。佢呢啲專科啊，揾唔到食嘅，行頭又窄，全香港啊得16個人做嘅咋。不如專科專得咁緊要啊？咪法醫咯，讀完6年醫科，仲要讀多6年，跟住啊，仲要考2個試合格，先至有資格做。哇！又難考又辛苦，全行啊得2個女仔做嘅咋，真係至叻啊佢喎，乞兒女嚟嘅咋。飲晒。文文今日默書98分啊，2分左邊邊符好。佢溫緊書啊。鐵打咗放屋企。佢話喎，想咩事攞100分啊？等你美國翻嚟咧，攞俾你睇啊。我去開門。你咁快開會啦？好啦，咁再傾啦，拜拜。唉 ，Mandy 乜係你啊 Uncle 唉，就嚟坐。我啱食完飯啦，我去間私房菜餐廳咧，嗰啲腰果露咧好出名嘅，我特登買嚟俾你試下。係啊，使乜咁客氣啊？你唔使同佢客氣啊，真啊！佢上嚟係借天文望遠鏡嘅，腰果露咧，我當你交租嘅咋。咁我都有着數啊！我阿爺咧睇新聞啊，話香港有 UFO 啊，想揾個望遠鏡去揾 UFO 喎。我最清楚我阿爺噶啦，玩完啲嘢一陣咧就劈埋一邊噶啦。如果你肯借俾佢嘅話咧，佢玩完之後還翻俾你咯，咁我咪慳翻好多咯。你阿爺真係老當益壯，仲有精神去揾 UFO 嘅。係啊，我就連支鐵打走我都揾唔翻啊！死啦，都唔知係咪人老啦冇記性。阿爸，你支鐵打走唔係不嬲擺喺櫃入邊嘅咩？我明明啊早2日啊用完啊放翻入去噶嘛，頭先啊揾極都揾唔到，死啦！都唔知係咪腦退化，乜嘢都唔記得。啊唔係喎 ，Mandy， 你可以幫我檢查下嘅喎。冇問題啊，不過 Uncle 你知我平時驗開啲咩㗎啦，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我都冇所謂㗎。阿爸，你唔係冇記性，係有人攞咗你支鐵打走啊！咦？似係啦。嚇？乜咁樣你哋就睇得到啊？喺櫃門邊同埋支按摩膏度咧，都有啲啡色嘅污跡，即係話咧有個人手上面有啲啡色嘅污跡。咁就打開呢個櫃門，攞咗支鐵打走嘅時候咧，將啲啡色嘅污跡揩咗喺櫃門邊同埋按摩膏上邊。呢個拆得好論盡喎。佢唔係論盡，佢唔夠高啫。佢嘅手咧勉強咧就開咗個櫃門，睇唔到裏邊有乜。咁啊，於是乎啊，伸手去抄亂晒啲嘢。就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將啲啡色嘅污跡揩咗喺櫃門邊
件同埋呢支按摩膏上面。呢條毛冷咧就勾咗喺離地大概65cm 嘅位置度，而且上邊咧仲有個油脂控添。咁即係話呢個人咧係挨到好近呢幅牆咧去開上面呢個櫃門嘅。油脂控同呢條毛冷嘅距離大概係25cm 度，呢個人嘅股骨就25cm 長。根據股骨長度計算法，即係1.9乘25再加81，呢個人大概130cm 高度啦。就咁計就知道個人有幾高，哇！犀利嘅。仲有啊，呢啲啡色嘅污跡咧係朱古力嚟。咁即係話偷 Uncle 支鐵打酒嗰個人，大概係130cm 高，而且仲啱啱食完朱古力添。你估係邊個？哦，文文啊！文文，文文啊，係咪你攞咗爺爺支鐵打酒咧？嚇？我成間房都鐵打酒味喎。哇！你做咩揾啲鐵打酒搽頭啊？嚇，等我聞過。唔好聞啊！文文啊，你會覺得唔舒服啊？唔舒服啊，都唔可以搽鐵打酒噶嘛，要睇醫生㗎。Mandy 姐姐咧就醫生嚟嘅，不如俾我幫你睇下。我冇病啊，我想啲頭髮多啲、長啲啫嘛。我聽 B 班個李潔儀講，佢公公冇頭髮嗰陣就搽啲酒落個頭度，啲頭髮就生翻晒出嚟啦。我想啲頭髮多啲、長啲啊。呢個做法冇科學根據㗎噃。嗱，其實頭髮咧每日生長0.3到0.4cm，咁一個月咧就會長1至1.2cm。咁你只要2-3個月唔剪頭髮，咁頭髮自然就會長㗎啦。我唔可以等咁耐啦。點解啊？做乜要啲頭髮長得咁快咧？文文啊，講俾爺爺聽啦，睇爺爺幫唔幫到你？幫唔到。文文啊，記唔記得舊年 Christmas party 姐姐同你玩 IQ 題，你話姐姐我好聰明㗎。嗱，不如咧你話俾我聽，點解你想頭髮咁快長？或者我幫到你咧？因為包偉聰中意啲好長好長頭髮嘅女仔啊！邊個包偉聰啊？佢嗰班考第一嗰個男仔咯。包偉聰考第一，我考第二，但係佢唔中意同我玩㗎。佢淨係中意同考第10嗰個黃小麗玩咋。佢話佢長頭髮紮喺邊嚟好得意喎。哎呀，文文啊，你咁細個就想學人拍拖啦？唔得㗎！支鐵打酒喺邊啊？快啲攞翻出嚟啦！唔制啊！我啲頭髮好似黃小麗咁長，我要包偉聰同我玩啊！文文啊，包偉聰唔同你玩咧，同你係咪長頭髮冇關係㗎？可能咧佢覺得同你冇相同嘅興趣啦，冇相同嘅話題啦，所以咪唔同你玩咯。佢仲細，佢唔會明你講乜㗎。文文啊，嗱你而家咧就好中意同包偉聰玩啦，或者係大個咗之後就唔中意同佢玩㗎咯噃。唔會㗎。嗱，不如咧你俾姐姐同你做個實驗啊嗱，睇你大個咗仲中唔中意同佢玩啊？有啲咁嘅實驗嘅咩？你有冇包偉聰嘅相啊？呢個係包偉聰啊！等我 cap 佢樣出嚟先。呢個包偉聰啊都幾好樣啊，有我後生嗰陣6成啊！文文啊，唔怪得之中意佢啦。嗱，而家我將張相咧放喺個軟件度，好快咧你就會見到將來包偉聰係咩樣㗎啦。包偉聰平時中意食咩㗎？佢中意食朱古力、薯片同埋飲汽水咯。嗱，包偉聰今年8歲，好快進入青春期。喺青春發育期間咧，雄激素加埋腎上腺皮質激素嘅影響咧，會令黐線嘅腺體肥大、分泌增加。咁啊，再加埋佢食嘢唔健康啦，中意食啲高糖分啊、又油炸嘅嘢食咁啊，就會咧增加脂肪分泌啦。咁所以到咗18歲嗰陣，佢就會咁啦。哇！乜成面銀瘡㗎？唔知啊，文文，你話俾我聽，佢中唔中意做運動？佢唔中意上體育堂。食嘢又唔健康，又唔中意做運動，咁啊即係會導致脂肪積聚啦。咁換言之28歲嗰陣咧，佢就會咁啦。誒，咪住，文文啊，你知唔知人嘅頭髮咧85至90%咧係處於生長期，10% 到15% 咧係處於推行期同埋休止期。但係人過咗30歲之後咧，生長期嘅頭髮咧就會越嚟越少，
而推行期同埋休止期嘅頭髮咧就會越嚟越多。咁換言之，即係甩頭髮嘅速度快過生頭髮。咁所以包偉聰去到38歲嗰陣就係咁啦。咁得人驚㗎！文文啊，你仲想唔想同佢做朋友啊？爺爺，我要洗頭啊！喂，文文，48歲同68歲你都未睇。Andy 啊，我只係想我女知道，唔需要為咗多一個朋友而改變自己啫，你唔使揾啲乜嘢嚇佢嘅。我邊有嚇佢啫？人嘅成長進化、生老病死係好自然嘅階段嚟嘅喎。嗱，如果文文唔能夠接受將來包偉聰係咁樣樣嘅話，咁何必而家咁用力嚇要包偉聰同佢做朋友先得㗎？呢個方法好啊，直接又有效。你就係直接得滯嚇親個女。佢邊有咁細膽啊？唔係個個好似你咁嘅，8歲係解剖青蛙，12歲咧就研究古埃及木乃伊，課外讀物咧係犯罪小説。咁叫大膽咩？唔係喎，我睇嗰啲書真係好好睇㗎。我女睇小紅帽嘅啫。小紅帽咩嚟啊？係童話故事咯。係天方夜譚啊！童話故事啊！係天方夜譚啊！你唔信我，你問人啦。有咩要問啊？問寶哥啦，寶哥萬事通嚟㗎嘛，問佢最啱。有 Pro Sir 喺度，我頂籠咧都係小事通嚟嘅啫。 Angel 咯，佢係有嘢考 Pro Sir。我話 Pro Sir 乜都知，你考佢唔到嘅喎，你考得到嘅簡直係天方夜譚。佢話唔係喎，佢話係童話故事喎。嗱，咁要呢件事咧係冇可能發生，咁即係話係唔存在於現實嘅事啦。咁唔係童話故事係咩啊？通常咧形容一件事荒誕誇張、近乎幻想嘅咧，都係用天方夜譚比較適合啲。聽到未啊？翻去學好啲中文啊，鬼妹仔 ABC Yo Yo Friend American Born Chinese 係咪啊？仲係 Atlantica Born Chinese 喺亞特蘭大出世嘅。點啊？有咩想考我啊 ？OK，Pro Sir，嗰個揸住支槍出入宴會廳嗰個死者莫浩良，佢嘅件衫嘅污跡咧，我已經分析過啦，係 eicosapentaenoic acid 同埋 decosahexaenoic acid。你知唔知道咩？哇，有少少難度喎。應該係20碳5烯酸同埋22碳6烯酸，即係 EPA 同埋 DHA 兩種都係不飽和脂肪酸，通常係出現喺奧米加3脂肪酸入面嘅，即係魚油。哇，含量仲咁高啊！應該係深海吞拿魚嘅魚油。Pro Sir 真係 Pro Sir 勁啊！你考唔到 Pro Sir 㗎啦，天方夜譚。我已經 check 過㗎啦，呢種魚油咧係屬於一種叫做南鰭 tuna 魚嘅。呢種魚好罕見嘅，香港應該揾唔到。我記得上個禮拜有單新聞咧，香港有間高級壽司店嘅老闆咧，佢去到日本築地市場嘅拍賣嗰度咧買咗條翻嚟，電視台咧仲係影佢點樣劏魚添。咁但係劫匪同壽司店有咩關係啊？咁啊壽司店咪梗係食壽司啦，可能劫匪食飽壽司啦，有氣力咪去搶鑽石咯，因而揩到啲魚油。咁都話係高級壽司店啊嘛，你有錢先食得咁貴嘅壽司啊！你咁有錢啊，使乜打劫啫？咁你淨係打劫先有錢，有錢先係食壽司。凡事都有可能嘅。不過造成咁大笪污跡咧，應該唔係食壽司揩到。咁如果唔係食壽司揩到，又點樣可以揩到啊？最大可能係佢處理嗰條。我即刻上網 check 間壽司店叫咩名？我保證咧，今晚同瑜伽堂咧，你一定會上得好滿意。嗱，個導師咧雖然美國嚟嘅啫，但係咧教得好好㗎。呢個導師一定係男仔，仲要係靚仔嚟嘅咧。唔係喎，女人嚟㗎。咁就奇啦！你揸車咁耐，賺咁耐，你好少對雌性嘅動物咁有好感嘅喎。作為一個成年女性，因為荷爾蒙分泌去追求愛情係正常㗎。咁你唔好講到我花痴咁。嗱，同埋今晚個導師真係好好㗎。你點都會有啲科學解釋㗎嚇 ，Dr. John。Pro Sir？ 係 ，OK， 好，唔該晒你。做咩 ？Pro Sir 新發現啊？阿 Win，Pro Sir 話莫浩良件衫上面嘅係南鰭吞拿魚嘅魚油，懷疑匪徒處理嗰條魚。呢條魚咧，全香港只有一間叫金三祥壽司店會有嘅啫，地址係尖沙咀亞士厘道，我就喺附近。仲有 Pro Sir 驗出莫浩良手上不知名嘅物質係醫白瘜嘅藥膏。OK， 你即刻同我會合啊！ Pro Sir 話莫浩良手上有啲白色膏狀，係用嚟醫白瘜嘅藥膏。我驗過莫浩良，佢冇白瘜嘅喎。可能佢接觸過有白瘜嘅人咧。點都好啦，都係新嘅線索。我喺附近便利店飲杯咖啡，你搞掂完又趕得切上瑜伽嘅話，打俾我，我接埋你。我同你哋講過㗎嘛，
個垃圾桶一定要每星期清一次，唔好有味傳出嚟，唔係啲客聞到咁點啊？知道師傅。小姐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而家休息。咁啱啦，我都唔想阻住你哋做生意，嚟攞少少料嘅啫。上星期你鋪頭係咪劏過一條藍鰭吞拿魚啊？係我哋老闆喺築地投翻嚟，合法嘅噃。我知道合法，我只係想知道你哋鋪頭有邊個人處理過呢條魚啫。咪我咯，喺呢間鋪頭裏邊，只係得我可以掂條魚。呢條魚係我哋老闆用咗80幾萬投翻嚟，如果落都有偏差，開錯咗少少，條魚嘅味道就會差晒。所以唔係師傅級嘅人馬，根本就唔可以劏條魚。其他人唔可以劏條魚啫，都有機會會接觸過噶嘛。冇可能，我哋做壽司嘅係跟師傅做學徒，由低做起。頭3年唔好話掂刀啊，洗米都未得。如果想掂條魚，冇得10幾年功力，唔使旨意啊，摸下都唔得。上星期呢個人有冇嚟過幫襯啊？冇見過。你記得咁清楚？我哋係1對1招呼客人，一個好嘅壽司師傅一定記得客人嘅口味。如果佢嚟過，我一定記得。佢冇嚟幫襯過啫，佢可能嚟送貨咧。啊，你咁講我記得啦，佢嚟過嘅。佢係邊個啊？佢嚟做咩㗎？佢嚟揾我學徒大志咯。嗰日我落場翻嚟，見到大志將乜嘢交俾佢。喂，你喺做咩？咪整污咗我張工作台啊！你係邊個啊？佢係我朋友嚟嘅。朋友？我講過呢度唔係過日本嚟㗎嘛，你當我死㗎？咩嚟㗎？冇嘢。你個衰仔想打貓咧？全哥唔好，唔係我冇攞，全哥唔好啊，唔好啊！我以為個衰仔想打貓，撻啲藍鰭吞拿走，點知原來係對氣槍。你點知係袋氣槍啊？嗰咁嘅大志，除咗貪威食之外，最叻係玩槍。我話過佢㗎，咁中意玩槍，一係做警察，一係做賊。嗰啲咁嘅打歪後生，做警察又冇本事，佢搶又冇膽。咁呢個大志有冇皮膚病，好似白食咁啊？梗係冇啦！我哋呢行好講面口㗎嘛。如果俾啲客見到我哋一突二突咁，點會開胃喎？仲會嚟幫襯嘅？咁佢而家喺邊度啊？今日出糧，呢啲咁嘅寒友，梗係出咗街口撳機攞錢啦。我有紙巾，我幫你抹啦。唔使，我仔嚟啊！你買完嘢未啊？夠鐘啦！鋪 Sir 話莫浩良件衫上面嘅係藍鰭吞拿魚嘅魚油，呢條魚咧全香港只有一間叫金山長壽司店係有嘅啫。我冇，我見頭先錄親你嘅朋友，我驚佢有事，使唔使醫院檢查下？我冇事。唔係啊，錄親可大可小嘅，去醫院檢查穩陣啲嘅。都話唔使咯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啊，我負責翻醫藥費啊，你聽我講啊。行開啦！警察，咪行住。家姐咪走啊！快走啊！細佬，小心啊！咩啦？佢兩個全部認晒啦。咩好嘢啊？但點都估唔到，原來俾同 X 係個女人。佢叫黃長寧，係同一齊被捕嘅黃長志嘅兩姊弟，而同莫浩良呢，就係情侶關係。黃長寧同埋莫浩良假扮買家，要買金鑽門珠寶金行打劫翻嚟嘅化妝，其實就係想黑係黑，搶走塊鑽石。
佢哋都知道打劫珠寶行嘅賊人唔簡單，所以就揾黃長志幫佢哋買黑槍。而莫浩良就係揾黃長志攞槍嘅時候，件衫揩到藍旗吞拿嘅魚油，跟住就俾法政部嘅同事同我哋跟到啦，總算破咗案。咁都係 Madam 同阿 Win 咧夠 fit 夠巴閉，先捉到佢哋啫。唔係，個黃長玲有槍嘅喎。今次最緊要多謝嘅咧就係 Dr. John， 多謝佢拖延啲賊人。仲有你哋，今次破到案咧，大家都有功勞噶啦。今晚食飯我請。咩萬歲？今次係邊個萬歲？高 Sir。高 Sir， 我哋已經破咗婚禮槍戰案，已經拉到疑犯。Good job。其實所有手足都有功勞㗎。高 Sir， 有功勞係咪應該有慰勞咧？係咪應該請我哋食翻餐啊，當係慰勞下咁咧？係喎，如果有阿高 Sir 嘅鼓勵咧，我哋做嘢會更加落力，可以破晒全香港嘅案件嘅。請食飯唔係問題。多謝高 Sir。不過而家單 case 只係破咗一半嘅，殺新娘嘅兇手仲未捉到。咁啦，大家繼續努力，聽朝將 report 擺喺我台上面，唔阻你做嘢。Yes sir。聽朝將個 report 放喺我台上面，唔阻你哋做嘢。其實佢講嘅嘢咧又錯唔晒㗎，我哋單 case 咧的確未 close。Madam 啊，你唔係真係諗住聽下高大威講今晚嗰餐晚飯唔食，2餐當1餐啊？睇下你啊，個樣青成咁，你咪好餓啊嘛。飯係梗係要食嘅，今晚我照請，不過等2單 case 都搞掂晒啦，請餐勁啲嘅就係啦。Madam 萬歲萬歲！我就要呢扎啦。好啊，我幫你包起佢。小姐，你急乜嘢啊？我及你本雜誌咯，可唔可以借睇下？依家幾大隻都冇用啦，過幾年咪又鬆又沉，變咗塊豬腩咗。借嚟用下。後生細女對眼已經有事啦，唉。喺雜誌上面俾我發現伴郎身上面嘅紋身圖案非常特別，終於俾我揾到原來係呢一間紋身店嘅出品。比翼雙飛，仲寫明愛的紋身最適合情侶定情之用。伴郎係成年人，有女朋友，有愛的紋身，又同新娘避世有咩關係啊？個伴郎有女朋友當然冇問題啦，但係如果佢好朋友係個男嘅話，又點睇呢？嗰日阿 Vic 俾人斬傷入急症室之後，我發現喺佢右乳個部分有一個疤痕。如果以我經驗，嗰個疤痕就係剷除咗紋身之後所造成嘅。而嗰個疤痕嘅形狀剛好就同呢個比翼雙飛非常相似。就算阿 Vic 曾經有一個比翼雙飛嘅紋身，都唔代表啲咩㗎。阿 Vic 嘅紋身剷走咗，當然追查唔到啦。但係伴郎嘅紋身咧，就俾咗好多線索我啦。佢紋身上面有個 W， 我相信就係個情人嘅名。如果你冇推斷錯，阿 Vic 同伴郎應該係情侶關係，咁呢個 W 應該就係新郎嘅名。新郎英文名係 Vic， 唔係 W 字頭，但係伴郎個名叫 Vincent 啊嘛。阿 Vic 加埋 Vincent 就2個 V 字，合埋咪就 W 咯。呢個圖案我設計噶嘛，叫慾望之翼 The Wings of Desire。通常咧都係一對情侶嚟紋嘅，一人一隻。咁呢2個人有冇嚟紋過呢個紋身？有，你真係冇認錯？肯定冇認錯。呢個紋身咧通常都係1男1女嚟紋嘅，但係佢哋就2個男人要嚟紋。啊！不過之後話呢個男人咧就翻嚟話要剷咗個紋身佢，我諗佢哋可能分咗手啩。喂 Ada， Hi Mandy， 係 Pro 都嚟埋啊！本來諗住上完 cut 過嚟揾人請食飯嘅，點知俾 Mandy 捉咗嚟視訊室。有好嘢，我一定帶埋你嚟睇噶嘛。多謝。我哋已經肯定新郎 Vic 同埋伴郎 Vincent 咧係一對同性戀人，佢哋曾經一齊紋嗰個愛的紋身，但係近排咧新郎就將紋身剷走咗，所以估計佢哋已經分咗手。所以我哋睇翻婚禮嘅錄影帶，睇下有冇線索。謎底已經解開啦，一定係恩愛成恨，伴郎唔忿氣俾新郎拋棄，所以一怒之下想殺死新郎，但就錯手殺死新娘。動機好合理嘅，但係實際唔 work。根據我哋法證調查同埋證人嘅口供，
伴郎喺槍戰嘅時候一直喺新郎身邊，佢又冇槍，冇可能遠距離槍殺新娘。咁又係。呢個伴郎都幾好嘢喎，分咗手仲可以做新郎個伴郎，仲全程笑到足。可能佢哋做戲啫。如果佢做戲，佢真係可以攞視帝，佢真心。讚啊！翻返去頭先嗰個兄弟同新娘捉走嗰段睇。你哋留意企喺後邊嘅新郎同伴郎，放大嚟聽。哇！光天化日咁做成世界嘅。原來佢哋真係未分手喎。如果唔係細心睇呢條片，都冇可能發現。我諗佢哋兩個都以為冇人會知。唔係，仲有人知。睇翻右手邊坐喺度嗰人，從佢鞋嘅方向同埋坐嘅姿勢，應該將新郎同埋伴郎嘅舉動睇得一清二楚。雖然坐喺度啫，但可能佢另歪咗面睇唔到。佢一定見到。將呢間放大啊，唔該。嗱，大家見到啊，佢嘅手係握住拳頭，仲現晒青筋，證明佢係好用力。嗱，呢個咧係人嘅情緒激動同憤怒，但係又要抑制自己嘅表現。我敢肯定，佢一定見到新郎同伴郎喺度做緊啲乜嘢，而且仲好憤怒添。佢好可能就係想殺新郎嘅人。勾晒全部有皮鞋嘅片段出嚟，睇下對鞋屬於邊個嘅。揾到啦！瞓上 pen。係佢。好人喺天台啊！麻煩兩位跟我嚟啊！老生，佢喂，有人墮樓受傷。警察外喐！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，而家懷疑你同曹景添墮樓案有關。唔係我推落樓㗎，係佢要殺我啊！佢要殺你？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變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混亂狀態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